好啦，咁第一碗上嘅呢，就係呢個廚師推介嘅 Special Beef Noodle 啦。另外呢，我哋仲加咗個燒蔗蝦，呢個餸我超耐冇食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盧蘇。今日呢集咧，同大家嚟到加拿大溫哥華嘅新城市廣場揾嘢食啊！咁嚟到呢邊點會唔食粉至得㗎？咁今日去呢間咧就係叫做粉37啦。咁佢哋咧就日日都開㗎。另外呢度嘅環境咧都算闊落同埋乾淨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嘅餐牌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有啲咩食同埋個價錢。另外走嘅時候咧，唔記得俾貼士啊！因為而家呢餐係晚餐嚟㗎，所以我就唔飲滴漏咖啡啦。但係未試過朋友咧，值得試下佢啊！好啦，咁第一碗上嘅呢，就係呢個廚師推介嘅 Special Beef Noodle 啦。咁呢個呢，除咗多咗隻蛋喺裏面之外呢，比起普通嘅生熟牛肉金邊粉呢，仲多咗一陣胡椒嘅香味噶。同埋呢個呢係特別大碗噶，所以我建議如果唔係咁大食嘅話呢，就兩個人 share 就比較適合啦。咁呢家啲金邊粉呢係煮到啱啱好噶，同埋啲牛肉呢都片得夠薄，仲有佢個牛味呢都幾出，特別佢個湯呢真係好鬼死正噶，超級多層次，真係諗起都想再整多碗啊！另外我仲試咗個燒牛肉撈檬，塊牛肉咧都燒得唔錯，一啲都唔柴，同埋個調味都 OK。另外個撈檬咧都幾 refreshing，唔錯唔錯。咁小食方面咧，我就嗌咗幾款咧同大家試下噶。嗱，咁第一款介紹呢個咧就係蒜蓉牛油雞翼，呢度咧都做得唔錯，個蒜香味都幾出，佢係做到外脆內 juicy 嘅效果，呢個可以一試。嗱，第二款呢個炸春卷咧就一定要點啦，呢個真係不得之了，入口非常之鬆脆，裏面啲餡嘅調味咧又啱啱好喎，呢個你食完咧包你唔會後悔啊！另外呢，我哋仲加咗個燒蔗蝦，呢個餸我超耐冇食啦。如果想再嗌多個小食嘅話呢，不妨試下呢個。嗱，跟住呢個米紙卷呢，其實佢係唔錯嘅。你見到裏面呢啲料呢，真係多到嘭嘭聲。咁但係本身呢，我就一般般呢個餸嘅，所以呢，我就覺得呢個正常啦。嗱，咁除咗粉之外呢，咁呢度另外有一碗嘢呢，都非常之惹味㗎，就係面前呢碗粵式嘅魚片粉啦。咁粵式嘅魚片呢，同我哋香港食開嗰隻呢係有啲分別㗎。咁啊，裏面呢就釀咗幾款唔同嘅香料落去嘅，所以你食嘅時候呢會食到幾個層次。另外佢啲粉呢都索晒啲湯汁呢，非常之咁惹味啊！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